好人，為人民服務，大家都好好，個個都好好，做個好好人，為人民服務。耶，好嘢！呀吧，有呀叮叮安的问，一万年呀不一般，再不是天不娘，是南北的好江南呀，嘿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哋神奇牙垢醫療養生館嘅頻道啊！今日又有重要嘅信息去同大家分享啦，就係我哋年紀大就機器壞，每一個人咧去到機器壞嘅時候都係三高嘅喎。係咯，依家三高係年輕化，好多人都好後生都有三高。嗱，咩叫三高咧 ，Monica？ 血脂、血糖、血壓係嘛？係啦，超標偏高啦。係啦。好啦，我哋通常有五高嘅喎。有三高就五高喎，有尿酸高啦，係啊，仲有個咩高咧？尿酸高就食得太好同埋太飽。係啦，就膽固醇高啦，就五高啦。通常一高就變五高，係啦，即係一開五嘅。但係咧呢個都唔係最重要嘅問題。係咩人會有咧？非常咩人會有啊？三高通常人人都有嘅喎。如果你唔調理，人人都有嘅喎，你記住。你頭先講嗰五高同埋三高，發覺咧都係食得比較好啦，即係亞洲區啦，即係大魚大肉啊嗰啲嚇。外國人都有嘅。哦，係嘛？你冇以為外國人冇？都有，不過個比例咧，即係我哋亞洲人咧食米飯咧，血糖咧就更加多啲。就係外國人咧就食牛肉啦，但係佢個血脂咧就會高啲嘅，個膽固醇就會高好多嘅。所以話咧冇話咩人種嘅。總之人係人。你個機器咧用咗幾十年，哇！架車10年就報銷啦。汽車真係噶，10年你要換車噶啦。係咯。咁啊，人去到40歲就眼睛啦，50歲就50肩啦，黐孖筋啦，呢度痛啦，係啦。60歲咧就咩啊？急速下滑。係。急速下滑嘅過程當中咧，係你好耐唔見嘅朋友50幾歲，過咗4、5年唔見，突然之間見到佢60零歲嘅時候咧。你開始認唔到佢啊！頭髮白晒，開始身材啊、腳啊、行路又姿態啊、格啦格下噶。總之咧就各種問題都會出現噶啦。咁成因係乜嘢咧？通常新陳代謝減慢咯。你個臟腑用咗幾十年，你個經絡用咗幾十年。咁係咪要通下佢咧？我覺得仲有啲遺傳因素啦。遺傳當然係會有嘅。同埋生活習慣啦，例如煙炸酒啊、過量嘅酒啊，同埋長期服藥啦。係啦，我哋而家咧，我哋討論三高咧就成因啦。第一，我哋稍微總結下啦，就係生活習慣啱先講啦，又煙又酒啦，又大魚大肉啦，又少運動啦，又多肉啦，少蔬菜啦，又凍飲啦，最緊要凍飲添。係啊，因為我哋香港人咧就係特別凍飲，一鬼佬凍飲咧，即係外國人咪鬼佬，唔好種族歧視。外國人飲凍嘢咧，因為佢關佢氣候嘅事啊。加拿大啊、美國嗰啲咧，翻到香港咧你就好大鑊㗎喎。因為我又潮又濕，咁啊又熱又濕啊，即係兩方面溝埋一齊。咁飲凍嘢咧，你如果唔去調理咧，即係日日3杯凍嘢，甚至3罐可樂咧。你即時去到中年，你就會出現血糖偏高，三高、腎陽差，即係冇血行得慢，打嗰條脷咧白嘅、似痕嘅，同埋咧個腎區咧拗個脾胃咧可以裂嘅，咁啊證明咧你就要調理啦。因為其實太多人飲凍嘢、沙冰啊，我就好中意食雪糕啦。以前，咁其實飲冰凍嘅飲品咧，譬如即係冰凍嘅飲品，其實咧就等於將一個人咧送咗入雪房喎。咁呢啲血咧就唔喐嘅時候咧，咁變咗啲經絡一定係塞啦。好啦，嗱形成咗三高啦，咁又點咧？專家係點講嘅？專家用咩方法？即係我哋一般人。專家其實就三高藥啦，係啊，膽固醇。係咪每一個家庭都係咁樣？每一個人都係咁樣？哦，有啲人，我哋有啲朋友咧用自然療法啦。咁我知道 Cancer 你呢度咧有獨特嘅方法喎。嗱，講到三高咧，我哋就分享個故事嘅，即係我哋家庭內部嘅人哋家醜就不外揚，但係我哋呢啲唔係家醜，我哋要外揚俾大家知嘅。點解咧？
因為每一個家庭都面對同樣嘅問題，就係父母健康嘅問題。當我哋40-50歲，媽子啊、老豆嗰啲就70-80歲噶啦，係咪？70-80歲嘅時候有冇一定有三高噶啦？血管會收窄，新陳代謝減慢，血管會收窄，咁啊會出現咗三高。高血壓咧，高壓就係心啊嘛，心臟；低壓就係個腎，就係腎嘅能力夠唔夠啦。低壓低就係個腎動力不足。高壓高咧就係你血管堵塞，個心夾硬要泵啊。所以話咧點調理咧就問題就出現啦。我哋媽子咧就84歲中風，跟住咧就開始要食三高藥啦。食咗1粒、2粒、3粒到第4粒，我每一次都陪住我媽咪復診。復診完之後咧，我同醫生講：呢粒膽固醇藥咧，好似傷害好大喎。佢夜晚2督夜尿變咗4督喎，而家5督喎，而且係1個鐘1督噶啦喎，已經變咗，跟住成晚唔使瞓噶啦喎。咁關唔關呢粒藥嘅事咧？跟住個醫生話咧係咁噶啦。哇！我望住醫生無言以對，跟住咧我就下定決心，84歲嘅時候咧我要調理我媽，因為老豆70歲老人之外就走得早嚇，咁啊唔通又係咁，又即係睇個樣，如果一晚6督夜尿，開始又唔記得人，又唔食得嘢，又唔食得又唔瞓得，就咩啊？就走得噶啦喎！所以話咧點做咧？點樣可以俾一個好嘅晚年俾老人家咧？點樣令佢活得有尊嚴啊？因為咧佢行街佢又要唔肯藍片啊，唔肯藍片變咗咧，你夾硬要佢藍片咧，佢又唔中意，唔中意咧行下街咧又會急尿啦咁樣，哇點搞啊？邊揾個廁所俾你啊？即係好慘，知唔知啊？跟住咧最緊要佢認到人啊，行唔到路，咁即係我心裏諗唔通咁樣落去。同個廢人有咩分別咁樣？咁啊點做咧？我要令我媽有尊嚴，所以咧我就翻查好多古書，真係有個藥之不及針之不到，必須要救之。我就認真去操練，係啦。跟住咧藥之不及，即係食藥唔得啦，針刺唔得，要捱救得。跟住我再睇邊個講㗎？原來咧就宋代嘅竇財講嘅。咁啊宋代講啫。我再睇睇有冇人講過先。哇！原來咧春秋戰國阿孟子，思想家孟子都講喎，保命之法，長涯第一喎。長涯第一喎。思想家冇亂講嘢，佢自己唔試過，冇人俾錢嘅。喂，你同我講呢樣嘢啦。哦，保命之法即係佢哋身體好弱都得啊，係咪啊？我媽咪要保命之法咯。哦，保命之法，長涯第一。係啦。跟住我話點解咧？阿孟子點解你話保命之法長涯第一？我問佢唔到啦。佢幾千年前我點問佢啫？我唔自己試咯，自己試，咦，真係得喎，掂。個肩周炎擺2粒牙，哇，鬆晒喎。跟住我即刻同阿媽偷偷地整，喂，唔話俾個細妹聽喎。整到之後，咦，好咗啲喎。跟住量個血壓咧低翻啲喎。跟住咧我就叫姐姐減藥啦，一路整一路減，一路整一路減藥。減下咧就俾我細妹發現咗咯喎。佢過嚟探我媽啊嘛。阿姐姐，邊個叫你唔俾藥阿婆婆食㗎咁喎？阿哥哥啊嘛，唔得噶，跟住打電話我，你係專家定人係專家啊？人哋專家俾咗啲藥俾媽食噶喎，你一定要食噶喎，你知唔知唔食好大鑊噶？我話細妹，唔食好大鑊，食咗就更加大鑊啦。我話你知唔知食咗更加大鑊先？晚晚我1個鐘陪阿媽我督尿。咁即係我仲使瞓嘅咧？第一，第二個姐姐近排都點咧？夾佢行路，煩又唔記得打邊個，轉頭姐姐嚟，你係邊個啊？咁樣喎，姐姐都唔記得有時候，係啊，即係變咗咧。我話咁又唔得噶喎，所以食又大鑊，唔食係咪更加大鑊咧？未必。跟住我嗱細妹，嗱呢幾日咧血壓已經降低咗啦。你啲咁嘅嘢梗唔得噶啦，梗係聽專家噶啦。我話不如咁，佢係你阿媽，亦都係我媽。我諗好多嘅家庭都曾經有啲咁嘅紛爭啊，為咗老豆老母嘅調理，大家都有各自嘅意見，係咪？我就想樣嘢嘅啫，
世上冇醫冇個病，只有揾唔到啱嘅方法嘅啫。當我讀晒所有中醫嘅理論咧，我就會揾到一啲答案噶啦。好啦，呢個答案就係藥之不求，心之不到，必須求之。經絡一通，百病就失蹤，夠啦，係嘛？跟住我咪睇下係咪得咯。跟住媽個指數一路低到咧開始停藥啦。跟住細妹都望住，喂，我大佬都有啲料到，犀利。跟住我都睇翻中醫啦。跟住佢開始聽嗰啲中醫嘅節目啦。幫晒屋企人喎。係啊，跟住佢仲反問我啊，你知唔知道啲腫瘤點解切咗又生，生咗又切啊？咁樣喎，佢考問我喎。我話其實我知嘅，不過我話俾佢聽，我問你話點解啊？梗係啦，嗰粒木咧可潮濕噶嘛。如果潮濕剪咗佢又生蘑菇，自然又生，不斷咁生嘅啫。除非你攞出去晾乾佢，或者曬乾佢，咪冇生蘑菇咯。即係冇咗寒濕嘅體質，個人咪唔會有腫瘤咯。咁樣，哇！我詐唔知，我就賺佢。呢啲真係叻嘅啫，掂啊！所以話咧，非常之開心。阿媽今年92歲，仲記得翻人，我哋都會將阿媽嘅活動嘅片擺喺上面同大家分享。開心嘅。係啦，因為咧點解咧？透過呢段片，透過我媽個條理嘅個案，說明咩咧？說明專家面前，效果面前，人人平等嘅。我未必夠膽話自己專家，但我哋5年係咪5年啊？都6年噶啦，會唔會啊？係啊，就係6年噶啦，成日都講5年嘅，6年超過7000個案例，但入邊咧超過7至8成係3高嘅老人家，包括痛症、重症、疑難雜症、濕疹、癌症、男科、女科、兒科，基本上你諗到嘅咧，我哋都撞過晒嘅。所以咧喺呢度咧，我哋願意將我哋嘅數據同大家去分享，希望能夠幫到大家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食藥咧，我哋係你覺得食西藥食一世，我記得有個專家講啊，我話三高有冇得逆轉嘅咧？佢話三高咧，只要你乖乖食藥生活作息保持不變，你都可以保持現狀。我話咩叫現狀啊？即係不斷咁食藥係咪咁啊？梗係噶啦，保持得到都唔錯噶啦。我話食得多，好似我媽咁樣咧，咁樣又點咧？佢冇辦法噶啦。跟住我就覺得，我不如自己做翻磚頭啊！我有辦法，咁咪逆轉咗咯。我心諗，如果我做艾灸，我不斷同你摩尼亞調理一世都唔好嘅。一唔調理，你嘭嗰聲彈上去嘅，你會唔會過嚟拆我招牌噶？會唔會？唔會啊！我哋覺得你唔會啦。你咁斯文，第二個會你唔會啦。係啦，即係啦，即係你如果長期食藥咧，喂食唔好喎咁樣，即係而且不單止唔好，我見到有一個10幾粒藥啊，跟住我同佢做粒藥抄出嚟睇，呢啲，跟住上醫館唔按打一查，成扎副作用，碎石春咁樣。跟住我同佢講，我話你食幾多啊？因為10幾粒咯，食咗幾年咯。我話你將啲藥擺埋一齊一袋袋啊，你試下餵下個大笨象啊，大笨象都跪低啊！我話冇人理啊，佢個腳咗隻象腳咁樣行唔喐啦，咁咪變咗咧。我話不如咁啦，通過經絡每一啲慢慢減，呢啲個肝腎咧承受唔到啊，嗰個藥嘅盡量啱啱你頭上萬里啦。食咗咁多藥落去，邊個臟腑同你哋排毒咧？食藥有冇毒咧？肝腎排毒咯。係啦，如果肝排唔切咧，咁就肝濕肝經就會濕啦。跟住肝經其實由隻眼去到隻小腿嘅喎，係啊，成日喎。肝主筋跟住隻腳痛，係啊。嗰啲筋又係好硬嗰啲肝咧過濾唔到血液咧，血液質量越嚟越差。好啦，腎主骨，傷咗個腎排唔喐咧，你分分鐘洗腎嘅。係啊，洗開腎就冇得搞。係啦，洗腎咧免疫能力低喎，所以我真係小心避免去洗。因為腎陽會差嘅，你個精氣神啊嘛。腎藏精啦，對於男士嚟講咧，你有冇男士嘅雄風啊、
有冇能力啊，有冇力量啊，得個腎功能好唔好咁前列腺啦。女士咧個骨質有冇疏鬆啊，牙齒有冇好啊，頭髮有冇白啊，都關個腎事嘅。所以話咧咁多西藥不斷咁傷我哋肝腎，你點樣有得好咧？係咪？好啦，血壓藥又咩嚟嘅咧？血高血壓嘅食落去即時將你拉開，血過得一唔食咧又收窄，一食又拉開，唔食又收窄，食又拉開，唔食又收窄，即係會點啊？整整下你血管會脆噶，脆就會爆嘅，知唔知啊？我屋企咧都有老人家咧就食呢個三高藥啦，但係咧食即係食頭嗰幾日已經開始，我諗佢係好吸收啊，開始咧就即係有幻覺，身體差，血氣唔上腦，自然有幻覺噶啦。係啦，咁咪咧肝腎兩虧啦，同埋咧藥物咧點都有啲毒素嘅，個毒素嘅影響幾深遠嘅，腳又腫，腳一腫就行唔到路噶啦，又開始彎，個肝主筋個筋一唔識有彈性咧 ，O 型腿噶啦，跟住就開始脊椎呢度咧就咁樣拗落去噶啦，拗落去咧腳就行唔喐噶啦，因為呢個大椎唔通咧，富貴包咧佢證明個肝鬱，肝鬱脂肪肝，跟住血液唔好咧，就影響到個第四大腰椎嘅第四大五節就開始擠壓。即係佢筋咬落去服唔到位，變咗咧就出問題噶啦。所以話咧，我哋三高咧食藥個藥物個副作用咧係長遠嘅。咁逆轉咧係點樣逆轉咧？就係經絡一通，百病失蹤。經絡通就臟腑通，因為我哋中醫又講翻中醫嘅經絡啦。嗱呢個肝喺呢度，肝經係由呢度一直落到去腳底嘅。腎喺呢度，一高一低。個腎經咧嗱。呢度透翻上去走成條嘅。睇下先啊。係啦，觀眾睇下。嗱，如果肝經咧，嗱呢個肝喺呢度啦。喂，原來肝經咧有隻眼。肝喺呢度打斜斜地。係啦。咁斜斜地嘅係啦。但由頭眼睛到腳嘅。係啦。係啦。所以話咧，嗱，我哋上網查就 OK 噶啦。你上網查就你上 AI 啊，咪Google 啊、DeepSeek 啊，你話肝經同我打出嚟，所有個穴位。佢同你得打咗出嚟，咁你即係睇個穴位查，喂呢度喎，呢度喎，呢度喎，呢度腳嘅喎，肝喺呢度喎。所以隻眼唔好嘅咧，應該就肝唔好啊。係啊，肝主筋，其華在目啊。係啊，即係會影響到目同埋個手啊。手冇得靈活都關個肝肝。所以腳痛都係肝腎。面色啦、起斑啦。兩虧先至嘅。係啦，憂鬱症都關個肝事㗎，都關個肝腎事㗎。係啦。所以話咧，嗱呢個三高咧，我哋第一就因為每一個家庭，我相信都好似我咁樣，都係有老人家啦，有弟兄姊妹嗰種意見不同啊，即係揾邊個方法啊？係揾個專家定係揾阿磚頭？係咪先？大家都要斟酌噶嘛，唔緊要嘅，事實勝於雄辯，效果面前咧就要人人平等嘅。呢個世界只有你揾唔到嘅方法，並冇醫唔好個病嘅，而且要病向淺中醫。即係話咧，三高冇塞得咁勁嘅時候，你通佢咧，你就唔會引致中風啦，唔會引致腫瘤啦，唔會引致癌症啦，係啦。所以《黃帝內經》話調味病就為上醫，就咁解啦。即係最等上等嘅醫生係你自身嘅免疫力，你五臟六腑個強壯，咁咧你就冇病冇痛嘅。點解有啲運動員咧？當然唔係劇烈運動嘅啫啦，劇烈運動過量嘅唔得啦。即係你適當嘅運動咧，生命在於運動啊。適當嘅運動咧，正確嘅調理咧，仲要有正確嘅飲食，最緊要係咩咧？正確嘅工作態度，同埋處理工作壓力嘅方法。因為咧，捱夜啦，現代嘅工作實在太壓力太大，要供樓啦，一家大細啦，特別啲家長嚇，通常三高發生在30歲開始㗎啦，30。一路咁上去噶嘛，呢啲係我哋上有老下有小，要搏命去衝刺去搏殺嘅群體，所以大家咧都要知道，你有車有樓有家庭，沒有健康等於零啊嘛，所以變咗咧你要有所有嘅嘢，要有車，你腳要識得喐，識得揸車，識得踩皮力，你腳痛到都唔識喐咁點揸車啊？家庭。你自己都病殃殃，成屋企人照顧你，久病床前就無孝子，係咪？你想個仔同你關係好咧，你就唔好令佢太大嘅負擔。
所以隻腳痛可唔可以有逆轉嘅機會咧 ？Ken Sir 嗱，呢個一定係啦。跟住咧，你如果人冇健康咧，以後你累積嘅財富咧，一定享受唔到嘅。係，因為你躺咗床嗰度，旅行唔關你事，大家去飲又唔關你事，最多攞啲翻嚟，即係攞啲嘢翻嚟俾你食下，最多最終就老人院咁樣。所以話咧，調理三高咧，我哋一定要同大家提前分享嘅。因為我睇到咧有啲案例咧，你 Ken Sir 你係坐輪椅嘅咧，平均係6次調理開始行路喎，有力先啦。係啦，呢個就係一定係經絡通。經絡通咗咧，臟腑好返。係經絡通咧，你用咩辦法咧？其實咧，大家都知道噶啦。如果一係我點講咧？我又唔想講咩中西啦。總之乜嘢方法令你經絡通嘅，你咪用咩方法咯？乜嘢方法令你腎氣足嘅，你咪用咩方法咯？咩方法令你血液當中嘅 T 細胞自然增長嘅，你用咩方法咯？嗱，講到腎氣足咧，腎氣足即係熱力益手喎嚇。咁好多朋友腎氣即係等於陽氣。陽氣弱盛就千年壽。係扶陽艾灸就第一方。咩意思啊？即係陽氣生成就令你長壽。但係艾灸咧補陽氣咧第一方。艾灸同人參啊，其他咩巴戟道、蟲黃精啊嗰啲咧，你外調內養當然排咗濕先啦。因為中醫話調理嘅次序係清行預補，你首先要清咗佢，排濕、排毒、排風邪、通經絡，咁你先有得補嘅。先排再補。好啦，補咗之後咧，身體自然好，身體自然好咧，你經絡都冇咁容易塞啦。身體自然好即係 T 細胞係啦，修復咗啦。好啦，咁呢期咧，我哋講三高嘅問題啦。咁啊，俾個結論俾大家。三高使唔使食一世藥啊 ，Monica？三高有好多朋友都食一世藥噶，咁但係咧就，如果我哋有咁多天然啊，或者係更加打通經絡嘅方法咧，最好啦。即係唔需要食一世藥嘅，係咪？有冇得逆轉嘅咧？喺 Ken Sir 呢度，我見到好多人都逆轉喎。咁你就磚頭嚟嘅喎，你咪專家喎。專家話未必逆轉得到喎，我哋磚頭先話會逆轉嘅喎嚇。不過事實上咧，數據面前人人平等，你自己度住咪得咯。你度住搞幾次又度下，有時度下，跟住慢慢減藥又度，咁咪知道有冇得逆轉咯。即係我哋唔係講啊，係要攞個事實出嚟。因為我哋門店實在太多案例，包括我自己個媽咪啦，好多顧客啦，坐輪椅啦、中風啦嗰啲，佢哋都得到調理。點解我哋唔提前少少去預防三高、預防中風咧？係咪？所以話咧，我哋以後咧都會積極地拍片，不厭其煩地同大家大道至簡，講一啲最基本嘅健康原理，讓大家輕鬆地得到健康。多謝，好嘛？好，我哋呢段片就到呢度啦。多謝大家嘅收睇。係啦，如果中意訂閱嘅咧，必須訂閱啦，分享俾你最錫嘅人，你屋企人去做，即係中學細妹咁樣。我愛佢咧，我同佢分享中醫，雖然有得拗，有得叫，但係最後咧，大家咧都係親兄妹，係咪？最終咧，大家共同去攞健康，係啦，有健康先有真真正正生活嘅樂趣㗎。冇錯啦。係啦。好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